姚公館啊，你揾邊位啊？哦，揾我哋二少奶啊？你邊位揾佢啊？哦，唔該你等陣啦。二少奶啊，聽電話，姓陳嘅打嚟喎。陳嘅？喂，邊位啊？啊，我係啦。你係姚太啊嘛？你聽住，你哋姚剛先生屢次同我哋作對，到今日呢，我哋已經忍無可忍噶啦。照道理講啊，大家各有各去揾食啊嘛，只要河水不犯井水，點解係都要消滅我哋呢？嗱，我呢個係最後警告你哋，你聽住。哼，你知道嘛？趕狗入窮巷啊，隻狗幾大都咬翻轉頭嘅。你聽住。你哋所有嘅人行動啊，每日幾多點鐘出街，去邊處，乜嘢時候翻屋企，喺屋企邊度瞓，我冚唪唥查得清清楚楚噶啦，姚太。嗱，限你3日內出盡辦法，要勸服你嘅丈夫停止追捕輯先生。如果唔係呢，我哋第一個對付嘅就係你嘅掌上明珠。喂，喂！媽咪翻學。二嫂啊，今晚去舞會啲衫同你攞咗翻嚟啦。做咩啊，二嫂？媽咪，點解你成個呆晒咁嘅？頭先有冇人跟住你兩個尾啊？嚇！